無論係牆身同埋天花都全部黐滿晒呢一啲保護嘅膠紙，甚至乎呢邊廚房嘅牆身都黐埋。咁呢一個單位咧就非常之多窗，亦都非常之開揚噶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單位咧就有一間緊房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可以間房嘅。咁屬於安蔭邨嘅450尺嘅單位，而四面嘅牆身亦都係無一幸免嘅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。咁呢一個位於安蔭邨嘅400尺嘅公屋單位咧，就啱啱完成咗呢個基本嘅裝修噶啦。咁由於咧趕住去第二個單位做第二間工程啦，咁啊所以咧就要車咗啲架撐。咁依家咧就拍住條基本嘅裝修完成片俾大家睇住先。咁到時咧即係如果有機會嘅咧，咁就裝埋家私啊，裝埋啲冷氣機啊，咁啊完成晒咧就拍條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乜嘢叫基本嘅裝修咧？咁啊可以略略咁講俾大家知啦。咁啊包括啦就係啲油漆啦，咁啊依家基本上咧都搞掂噶啦。咁啊另外間房啦，咁啊都搞掂噶啦。咁啊呢度啊間咗一間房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係呢一啲係用新泰板嚟間嘅。咁所以咧就每個面咧就會比較襟撞啲，咁就冇咁容易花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個地下啦，咁個地下咧就鋪咗一啲淺灰色嘅石塑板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有2個房嘅，咁啊亦都係有2個叫做大廳啦。咁其中一間房咧就係要用木板去間出嚟嘅，咁另外一間咧就係已經係緊咗噶啦。咁我哋就嚟睇咗呢一間緊房先啦。咁見到佢咧就係左手邊就裝咗啲窗台石啦。咁另外咧就油漆已經搞掂噶啦，同地板都 OK 晒噶啦。咁到時咧裝家私嗰陣咧一冚上去就係噶啦。咁另外窗位呢一度咧就會做咗條石英石嘅窗台石啦。咁其實咧都好鼓勵啲客去裝嘅，因為就始終好打理好多嘅。咁到時呢間房咧就嚟到裝嵌埋啲家私啦、床啊、衣櫃嗰啲咧，同埋裝埋啲冷氣機咧，咁就基本上可以搞掂噶啦。咁見到啲冷氣機其實都送咗過嚟噶啦，不過陣再安排幾時安裝嘅啫。咁出翻嚟廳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飯廳啦、一個客廳啦。咁其實咧呢一種咁嘅單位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實用，同埋設計上面咧都比較合理嘅。見到啲冷氣機咧就擺晒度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度嘅呢個位置咧就通常咧都係會自己去間房嘅。咁啊可以用磚間啦，亦都係可以用木板去間啦。咁跟住咧同樣地個窗邊嗰度咧都係會做一條石英石嘅窗台石啦。咁呢一隻咧都係屬於灰灰地色啦，咁漆翻個地下啦，咁啊亦都係會有少少閃粉喺裏面啦，咁所以咧睇落去咧就係會有少少閃下閃下咁樣嘅。咁個地下咧就鋪咗石塑板啦，咁啊整埋啲腳線嘅，地下咧就係灰色嘅，咁條腳線咧就係白色嘅，咁睇落去咧就唔會話咁寡啦，有啲撞色嘅效果啦。咁另外喺呢一個位置咧就會間咗間主人房啦，咁呢一個間房咧就係用木板啦，咁佢哋咧就係通常咧都會叫呢一啲叫做新泰板嘅。咁見到咧呢啲咁嘅板面咧，其實都係有啲木紋啦，咁啊比較硬身嘅。咁就呢一個咧就會比較滑身啲啦。咁有啲咧就會係個木紋咧就會有啲凹凸啦。咁啊好多種款式同埋好多種紋理嘅。咁啊呢一方面咧就自己隨住自己個心水去揀就得噶啦。其實因為有顏色唔同，又有花紋唔同，大家中意嘅啫。咁呢一種新泰板間牆咧，就個面咧本身咧都有顏色啦，有花紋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去做油漆飾面嘅。咁對住大門呢一個位置咧，就會整咗個房門啦。咁個房門咧個面板咧都同間牆咧係一樣顏色嘅。咁開咗房門之後咧，其實會見到呢隻房門個邊位嗰度咧係會做一啲隔音條啊，係啦。咁見到咧啲隔音條咧就係呢一條啦。咁其實咧都係腍腍地嘅。入到房裏邊咧，就都係已經基本嘅嘢搞掂晒嘅。到時都係裝冷氣、裝家私搞掂。咁見到佢咧，其實個牆身嗰度咧都係
成間屋咧都係會有咗天藍色嘅牆身嘅。咁依家咧嗱，兩隻色撞埋咧就會有個對比喺度啦。咁喺另外一個角度望一望嗰間牆，咁純粹咧都係間個 L 位啦，咁已經咧就可以做到一間房出嚟㗎啦。咁窗邊咧就裝嗰啲窗台石啦，咁見到咧其實都有啲閃粉喺度閃下閃下㗎啦。咁另外咧廁所咧都冇咩改動嘅，純粹咧都係做咗個假天花啦。咁另外咧就同佢改咗啲落去水喉位啦。咁見到咧就本身呢條喉咧洗手盆呢條喉咧就咁對落地下嘅啫。咁依家咧就同佢駁翻落條主喉嗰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參考其他影片啦。咁我記得咧就拍咗條片咧，就係整呢一條咁嘅喉嘅。咁另外咧屋主就裝咗個電嘅熱水爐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包安裝嘅。咁佢就搞晒電位，咁啊搞晒啲水喉位噶啦。咁就基本上咧就唔需要理佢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入嚟睇埋個廚房啦。咁個廚房咧就都係非常之大嘅呢個廚房。咁就個天花嗰度咧就會做咗一幅咁嘅假天花啦。咁到時咧都係會裝啲櫥櫃啊嗰啲咁嘅嘢噶啦。好啦，咁就好快同大家睇晒呢一個400尺嘅單位做呢啲咁嘅基礎嘅建設。咁啊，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咁嘅基礎嘅建設啦。咁就你喺裝家私之前咧，一定要完成晒所有呢啲咁嘅建設先至可以去做裝家私啊、裝冷氣啊嗰啲咁嘅項目嘅。咁就一 part 一 part 嚟啦，咁啊循序漸進嘅。咁當然啦，基礎建設就包括埋啲水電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唔詳細咁樣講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翻呢一間屋究竟係裝修之前係點嘅樣咧，咁啊可以參考翻我之前嗰條片嘅。咁啊之前嗰條片咧都係有一條片咧係拍咗係收樓嗰陣係點嘅樣嘅。咁啊我記得咧收樓嗰陣咧其實就黐滿晒嗰啲咁嘅保護膠紙嘅，呢間屋都好誇張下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睇翻之前收樓嗰條片啦。咁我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又或者有嘢講嘅咧，就可以下面留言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